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哋嘅頻道。嚟到覓島最多食嘅係乜嘢啊？就係海鮮啊！所以今朝嘅早餐就係海鮮檔，而家即刻去。好多人啊，有冇位㗎？我哋嚟晏咗少少咋，就要等位啦。如果你要坐呢個海景位，其他位就可以直入。島海鮮食堂啱咩食啊？眼睇晒啦，都係呢啲咯，有炸天婦羅石喎，呢啲咪單品咯，單品就係食刺身咯。哇，點解有炸雞薯條？睇下你中意食檔啊，食壽司啊。壽司對呢個都幾吸引㗎。係咯，我都覺得係。但係啲人打卡咧係用呢啲打卡對住個海。其實兩個都係一樣，價錢都一樣。咁我覺得我哋可以一個壽司咯。嗯。咁呢度你睇下要呢個定係呢度呢啲咯。どうぞお待たせしました。 Thank you。都好，雖然唔係太藍，都好過落雨。You can choose fried rice or Virginia， 即係嗰啲醋飯同埋白飯。醋飯咯。Virginia rice and then this one sushi lunch。呢度已經係夫婦岩，應該係咯。直頭係啦，點會應該係？嗰個已經係鳥居喎，咁細個嘅，我以為好大個嘅。佢有就得㗎啦，佢唔需要起咁大俾你。想像中細。咩嚟㗎呢個？係要嚟影相咯。我心諗嚇，你食邊樣嘢要有個架咧？點樣用啊？擠個壽司上去影咯。即係你意思係托高個壽司影個頸？哦，咁咪得咯。識㗎？我識，而家你講完咪識咯。即係好明顯，呢度係食景啦。我以為你話好明顯，我係有做功課添，以為讚我。係個餐廳嘅老闆都知道你係嚟食景，所以安排晒呢啲嘢俾你。我哋而家等嘢食。係。こちら極上の海鮮丼でございます。コンソース。コンソースはイカシューマイ。係。ソイソース。係。ソイソース、スイート、ソイソース、ノーマルマイルド。ソイソース、セサミ。啊係。ダブシェイク。OK。咁我點啊？係要托住咁高嚟食，定係收翻個木影完就架先食？跌翻落，擠翻落嚟㗎啦，跌翻落嚟。可惜出邊唔夠藍。唔係啊，你咁樣影都 OK 啊，都夠藍啊。你嗰個好靚。係，我覺得呢個好啲。即係如果你問我兩個餐啊，一樣價錢啊，應該係連嗰啲餸都差唔多接近一模一樣。不過一個就係當，一個就係壽司。我覺得壽司呢個好啲咯。但係你嗰個當即係因為有呢塊咁嘅金箔。咁我知點解佢咁多人啊？佢要捉料俾你嘅真係。突然之間出太陽，突然之間啲海水清咗，但係我哋已經拍完啦。係咪吹脹？嗰個都光咗啊！個夫婦岩同埋嗰個白色鳥居，點解會咁㗎？搞咁耐，我哋終於都食嘢啦。原本都唔係話好肚餓啊，都肚餓啦，搞到。咁我呢個特別有呢個呢個啊，結汁啊，for 你嗰個魷魚。魷魚燒賣咯，已經係。魷魚燒賣。其實成個 set 係有咁多嘢。你嗰個就冇啦，係得蛋湯同埋薑，因為呢度已經有個魷魚嘅壽司。哇！啲金箔跌咗落豉油度啊！最貴係啲金箔啊！有冇味啊？金味啊！黐喺金牙度一陣間。呢度個飯少啲，琴日嗰個飯好多，食唔晒。呢個唔知咩魚啊？會唔會係琴日入口食用嗰只咧？佢有肌肉喎呢個。咁你話啲嘢係咪好新鮮好好味咧？係嘅。咁但係佢價錢都成呢個都係幾多？我哋4800啊嘛，合理價錢俾翻好味嘅壽司嚟咯。咁但係呢間餐廳最貴就係食呢個景啊，真係。係啊。即係如果你嚟食咧，咁如果有 book 位咧，就可以坐房。一人500喎，唔係 book 一張台500。呢度6個咪成3000yen，美食就3000yen喎。斷人計啊嘛！我諗下，我唔知你兩個人我咪1000 yen 咯 book 房。兩個人食佢咁大張得啊？咁咪好你 book 咗咪得咯？哦，下面嗰啲就係嗰啲房啊 book 咗。我覺得啦，反正都係喺度食啊，真係早少少嚟等個窗口位咯。嗱，而家出邊出晒太陽，啲海水好清嘅，咁樣食嘢係真係一種享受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今朝10點零鐘嚟，你唔使坐呢個窗門位咧，其實都直入㗎啦。有個海景我真係好食啲嘢。咁你同一個價錢，你等一陣有個海景睇，再抵啲。而家出咗太陽仲靚啲，見到個底添喎。係啊，食埋嗰個視覺享受。大家望住個大海，幻想下食緊海鮮檔。嗱，呢個金箔 uni
金箔係你嗰度攞嘅。係咪啊？偷我啲金啊！呢個香腸魚好溶喎，呢個叮咗金，但係一入落口溶咗喎又係。反而啲蟹子我覺得腥腥地。我可唔可以唔還嗰個木箱，托住個木箱嚟食啊？咁都細心嘅，佢真係俾個殼你嗬。係啊。俾你影呢個又真係一個細心。可唔可以玩個真餐廳？係完全係佢好知道要玩呢個社交媒體影相。係啊，真係啊！呢個又係佢嘅諗頭，因為好多都係咁樣啫嘛，個播會唔會咁樣做啦？琴日嗰間好食啲定呢間好食啲？差唔多喎，我覺得。不過呢間食到有個景咯。琴日都有個景嘅，好咁對正對住，因為而家係望住白牛豆都得嘛。我諗呢度啲海鮮啊、刺身咧，水準大家差唔多噶啦，即係大家都80-90分咁樣。如果有一間做得難食嘅，佢要執笠嘅。不過你嗰個 set 係咪淨係得呢間會有金箔㗎？我唔知喎。但係如果就有金箔都夠啦。你知啦，食海鮮最怕咩啊？最怕重金屬，係咪啊？所以唔可以食咁多。無聊。因為個個行路遠嚟爬。哦，呢度俾錢咧，500嘢都咁少。啱啱我哋喺隔離嗰度食咗海鮮檔，就嚟睇埋呢個夫婦岩加呢個白色鳥居，行過去睇下有幾靚。頭先食壽司都對住食咗都差唔多，我諗冇1個鐘都9個字啦，係嘛？啱啱偏西啊嘛，佢個位置唔係正中嘛，而家係正中，大啲咯個鳥居，而家望落去，啱啱好似好細個。頭先遠啲啊，頭先餐廳喺前面嗰間啊嘛。其實個個離開呢頭都係嚟呢幾個景點，一字排開影相。唔係嗰度我諗係排緊隊嘅正中間。我哋喺呢個位影咗張先。哇，係旅行團嚟啊！呢啲景點。哇，係喎。不過啲水就清咯。清啊！哇！邊個開心到露花鏡都擺低埋呢度咯？玩得太開心喎！玩到連露花鏡都唔記得拎啊！都攞咗頂帽添喎，又會咁嘅。其實睇你講唔講究咯，影呢度。你如果講究咧，個鳥居中間就要影晒個夫婦岩，咁你就可以排呢條隊咯。如果你唔使嘅，你喺側邊都影得嘅。其實側邊都好多位，就咁影就得噶啦。咁樣咯，有一隻正中咯。佢嗰度有好多海鷗啊！一粒粒，佢就係堆住喺嗰個位嘅啫喎。容易啲落水啊嘛，矮身啲。嗱呢度咧有啲水咧，應該山上面流落嚟嘅，啱啱好分隔晒咯。因為啲人唔過嚟河嘅呢邊啊嘛，全部人側晒嗰邊，咁呢度側面就少啲人咯。我哋呢度都好靚啊，不過係鳥居還鳥居，夫婦岩還夫婦岩。呢邊冇人啊，睇下我漫步沙灘。唔知點解喺呢度我諗起魚花跑沙灘，唔係喎，好似係食神嗰個咩啊？基哥啊，魚花係撩鼻屎啊！係啊，基哥先至喺個海灘度啊。咁其實呢啲地方喺日本周圍都係啊。佢只要搭咗嗰個鳥居，即刻變咗個景點。冇人啦，可以正宗咁樣影啦。嗱，你見到黃色係咩意思啊？嗱，而家好多黃色一笪笪，原來係雞蛋。賣雞蛋，係喎。搞笑啊！呢個煎蛋，嗰個半熟蛋係嘛？嗰張凳嚟嘅，不過雞蛋形態咯。有冇啲小食㗎？有啊，即係佢好似食飯咁啊嘛。應該有啲麵包嘅，有啲多士嘢嘅。我哋可以嚟呢度食早餐喎。嗰啲咩嚟㗎？雞蛋撈飯喎。係啊，應該食下邊就生雞蛋咯。係啊，生雞蛋撈飯呢個第一個1600 yen，跟住下邊嗰個咧沙律，又有薯條、炸雞、漢堡扒，但係佢幾點開唔知。隔離嘢飲、辣聽雪糕、有啊，寫咗啊，10點鐘開到6點。聽朝過嚟食早餐。好嘢，揾到早餐食。佢有雪糕、coffee、經典甜筒，仲有布甸喎。仲有蘇芬啲人賣喎。呢啲咩嚟㗎？意粉、餅乾、咖喱，仲有多雞蛋賣。零食、豉油。你琴日嗰啲鹽咯。係。呢啲我諗係油啊，米油啲食 onion dressing。教煮嘢食，雞蛋車啊！呢個幾得意。我啲台面都係蛋嚟嘅。聽朝過嚟食早餐啊！我哋決定Since 2020喎。好啦，聽朝過嚟食早餐。係啦，我知啦，講咗幾次啦。係咩？既然咁想去食早餐，咁就即刻轉去睇下食成點。食蛋嗰間食早餐，琴日講咗話翻嚟食，但係冇諗過咁多人咯，爆晒個場，而家10點幾喎。都等咗好耐，即整。係啊。有個咩蛋嘅辣貼，egg 辣貼，越南式。啲生雞蛋就咁撈啲辣貼嚟食啊嘛。但係個餐冇包到，所以冇。係啊，要另外俾錢。我哋嘅餐包嘢又唔使。其實即係蛋多士。即係將佢切開一半咧，仲漏汁㗎喎。
得唔得啊？好香，佢有薯仔喎，好似。薯仔蛋，鹹鹹地咯。我咁食唔到薯條喎，唔係薯仔喎。佢一邊好似熟熟地，一邊就生生地，即係滑滑蛋嘅。有啲切細嘅熟蛋，再加另外一邊就係嗰啲炒蛋。係咯，早餐係啱啱好。呢個餐幾錢啊？偏綠啊嘛係嘛？偏白啊！哇，走晒啦啲人，點有免費蛋？咁搞笑，反腳口可以攞粒免費蛋。買完嘢可以上層食啊！依家係咪都可以上去嘅咧？呢個賣嘢嘅，好似有啲衫喺裏面。我哋對雙層巴士梗唔會陌生啦，但係既然係覓島景點之一，都要嚟睇下嘅。對面有兩間 shop， 呢度寫住天國的階梯，上去睇下先，好似有靚風景喎。食雪糕啊？係喎，食雪糕嘅啫喎。我呢度高啲咯，即係等於雙層巴士嗰度高度啊，差唔多。再可以再高啲，不過呢度好大風。咁我哋去古着店咧，雖然古着我唔啱，都可以睇下嘅。哦，都係一架車仔咁嘅。School bus。夜晚呢度開晒燈都幾靚嘅。哦，我又見到你啦！呢個哇，空晒塵喎！我竟然見到你，哦，呢啲比較舊式嘅，係咪美國嘢嚟嘅咧？有 Betty， 佢將架校巴變咗咁樣，好有趣。呢邊唔係古着，呢度應該係擺咗一啲美國舊嘢。美國杯，呢個 Toy Story 啊，唔係 Toy Story 啊，呢個係 Monster 嗰套卡通片，紙袋都有，係咪呢啲絕版㗎？仲有呢啲牌。生晒銹啊！條鏈都。後面呢間先係賣古着啊，上去睇下。哦，魚！哇，有陽光啊！而家。好鬼凍啊！都有咁多人滑浪，好多一粒粒啊！哇！真係招客喎！太多競爭啦！我哋而家揾蠔食。呢度係咩港口啊？奇志漁港，我哋食邊間好咧？其實我懷疑咧，間後邊都係啲來貨都係嗰啲㗎啦。唔係，佢呢啲咧點解係乜乜苑啊？因為嗰隻船每一間都唔同，係啊，佢哋嗰個店家自己開㗎嘛，開翻自己鋪頭，所以唔同嘅。佢哋自己撈呢啲嘢應該，雖然係差唔多係同一個海撈翻嚟。咁梗係嗰個海啦，有幾多個海？呢間着紅色衫嘅，呢間着黃色。我哋會唔會睇下想着咩色衫而食邊一間啊？冇啊，其實我哋間間都唔識喎，求其揀一間嘅啫，都係求其食少少就走。講究㗎，唔求其㗎。橙色衫會好睇啲咧？呢個咪着粉紅色衫㗎，姐姐。橙色喎，呢個都係。每一間都有啲人客嘅，又唔係話冇。雖然唔係排晒大隊，一係豐口丸啊，瘋狗丸，大黑丸。揀黃色嗰間啦。我哋食瘋狗啊？係啊，瘋狗丸啦，即係憑感覺。哇！我想講好熱啊！呢張台就係我哋坐門口。Scan QR code。唔得啊！唔用啦，佢又俾第二個曲你掃啊。係啊，因為啱啱本身叫我哋掃呢個 code order 嘅，但係原來係要登入拉，我哋冇，佢攞咗另外一個 code 俾我哋搞。已經着咗制服啦，我哋等開餐。This white bucket is chopsticks or shoes.
OK，chest can 係 This big one is oyster shells or the shell。 shells. 係係係係。 Shells only. If you finish, please bring the this part in the casserole. 哦，OK。你識燒你先，我唔係好識燒。少少㗎，有冇分底面咧？梗係有啦，底定面啊？我唔記得啦，應該係咁樣燒，燒到最後尾，等佢甩咗。嗰啲水仲喺度嘛？呢個調轉咗咯，係啊咁樣。咁你睇啦，我唔識睇。咁呢個咧，厚你定係？擺水先啦，調轉。我都唔記得啦，嗰陣時好似係先燒底定面先㗎，但係因為啲汁咪甩晒出嚟咯。人哋問你，你又問翻我。好熱啊！啲人喺度食到好舒服，我食得好辛苦，好熱啊！我哋而家係冬天嚟㗎，10月尾啦，好熱啊喺呢度。小蠔啊，細細粒。我見到人哋好鬼有心機整咗好多隻蠔，唔知叫咗幾多蠔咧，係咁畢上去嗰個爐嗰度煮。人哋拍拖，梗係慢慢整，慢慢燒，表現下自己嗰啲細心㗎嘛，係咪先？追女仔要佢出去食飯，禁忌之一係乜嘢？食貴嘢，唔係，我唔知喎。就係帶佢去一啲食到花容失色嘅地方。咁呢個算係㗎咯喎！我而家食到成身水身汗，仲要搞嗰啲蠔匹擊匹啦。你會扣晒分嘅，例如你帶佢去食甜品，幫佢點個黑芝麻糊。姐，咁你食黑芝麻糊都係個男嘅睇到佢成排黑晒啫，個女自己唔會知㗎嘛。咁係個男有問題啫，幫佢點黑芝麻。我叫佢走去拆蟹啊，動手動腳。最大問題係咩啊？我同你去食甜品嘅時候，你係點黑芝麻嗰個咧？食到成口黑晒，仲要對住我，成口黑晒加面鬍鬚。你都唔介意，我先頂唔順我哋啊！大佬都嚟啊對住你。就嚟燒完啦，仲有呢度，但係有啲殼佢又咁鬼耐都唔開嘅嗬，熟未嘅咧？最尾嗰4隻蠔係最靚嘅，因為啱啱你係試驗版。哦，如果你已經，我哋去攞呢個20號牌去俾錢。喺瘋狗苑食咗一餐4000幾嘢，你唔覺得好正嘅咩個名？佢叫做瘋狗苑啊！人哋個瘋狗唔係嗰個瘋狗，人哋係豐富個豐長久個狗。一開始我要瘋狗苑，跟住你又揀咗佢。咁你覺得點啊？食完啦，呢個就係你心心念念嘅燒蠔啊！我帶咗你嚟食啦！覓島燒蠔啊！如果你中意玩現場燒烤嘅，咁咪 OK 咯，幾好啊！慢慢喺度等佢熟。覓島燒蠔完成又一個覓島景點之一，嚟親覓島都要做嘅。冇啊，其實你問我咧，我覺得下次都係唔好搞呢啲嘢，都係揾間鋪頭，人哋燒好晒，你坐喺度食就算。你一熱咧，個人就冇心機煮啊，仲要喺度睇火啊，要開殼咁樣。我下次都係寧願人哋煮好晒，係啊，我坐喺度舒舒服服齋食就算。我不嬲都揸住呢個宗旨㗎啦。夏天真係唔好諗啊，因為蠔好似夏天佢唔開㗎。夏天唔開㗎？係啊，唔知冬季開始有蠔佢先開㗎嘛。係咩？係啊，我以為因為夏天太熱，所以佢唔開，知道你班友頂唔順。啲蠔係冬天先至靚㗎嘛，肥美啊嘛。夏天你想食，你想熱都冇得你熱啊！哇！呢度好多船家嗱，我哋嗰個瘋狗丸唔知喺邊？其中一隻係咯，呢個隻大黑丸啊，睇下呢兩隻大黑丸，嗰隻第2大黑丸，呢間咪大黑丸咯。咪咯，最右手邊。係啊，呢間。雙島神社啊！呢度入嘅喎。我哋特登嚟呢度睇呢個神社，雙島神社。人哋影咧，我以為呢條路好遠添，好似啲天使之路縮短版啦，但係真係縮得好短咯。咪好咯，縮少啲啊，少啲啊。又係俾啲水遮住。我出發。好隱蔽啊！哇！我哋包場喎呢度。包場啊？其實係咪冇人嚟㗎？得我哋嚟。哦，呢條路後面就係啦，一條直路，你一路行啦，行過去。咪好似欣澳嗰度又係咁㗎嘛，係嘛？天使之路啊嘛，嗰啲長啲嘅。拜拜。哦，呢度都有個大沙灘。我哋都唔知道幾點會呢個退潮啊，冇研究到。
嚟到見到就見到，見唔到就望海都一樣，都神秘咯。如果係嘅話，喺一個海度，跟住對面有個鳥居喎，有水嘅時候都靚，都特別。要上去㗎？你可以上去咯。唔使咯。點解上面有乜嘢㗎？神社啊嘛。即係你想上去啊？好矮嘅啫。派你上去。派我上去咁緊要啊？唔係，咁你嚟到都上㗎啦。你又好似講得啱喎。好啦，上啦。啊，呢個上次龍貓嗰度嘅應該唔係好高嘅啫。到頂未啊？個神社喺呢度啊。哦，咁好近喎，真係。2層樓梯啦，咁就到啦。其實最特別就係行出嚟嗰個天使之路咯，上到嚟呢度就即係睇個神社咯。最緊要唔係太高嘛，如果經過呢邊都可以過嚟。簡單行程嚟呢個啱啱食蠔嗰度3個字車程咯。點解叫天使之路咯？我都唔明。佢呢度冇叫做天使之路啊，但係總之通常你有個島，跟住有個潮退潮漲嗰啲路行出去嗰啲位，啲人就叫天使之路喎。究竟點解咧？我都唔明。唔通整個天堂之路咩？我上網見人哋嗰啲咧喺啲海灘啲窿窿罅罅咧，突然之間可以捉隻龍蝦上嚟啊，跟住又捉條大龍躉上嚟啊，跟住捉啲海螺啊、鮑魚啊，好多嘢執噶喎。點解我呢度乜都冇嘅？我睇唔到嘅。係咪真係咁容易啊？咁我見人哋拍啲片係咁噶喎，喺啲罅位度無端端，哇捉到啦，捉到隻大蟹啊咁樣，跟住哇捉到啦龍蝦咁噶喎，點解冇嘅？下面佢咪有個網㗎，你真係走去揾。啲蟹啊、螺啊就好多啦，嗱蟹都好多。蟹啊，咁㗎？哇，走緊咯，幾哇細隻。細到咁樣 BB 嚟㗎，踩都踩咗，都唔知去咗邊啊！你快啲翻入個窿度啦，叫佢啱啱出世啊！佢又冇嗰啲臭味，乜都冇喎。如果有臭味，你啱啱食嗰啲蠔咁點算？有時你喺海邊咧，嗰啲水咧，你見到好大陣味㗎嘛。呢度乜都冇。佢連海水味都冇。我話如果呢度係水咧，都幾型。係啊，你要等咯，你等佢潮漲咯。點等啊？佢退到咁樣，你叫我等佢潮漲，有排啊，聽朝啊可能。你休閒。真心休閒啊！係啊。如果冇埋啲車聲更加好。都 OK 㗎啦，呢度自成一角咁樣。可以準備過啦。呢間嘢叫 Super Viva Home，係賣家具，即係室外嗰啲咧。側邊就係 Eon，好多屋喎嗰邊。咁拍嗰邊咯。呢間 Eon 係幾大間喎？呢度有。呢間叫 Green Picnic，我係第一次見啦，唔知賣咩，諗住入去睇啦。有嘢食嘅喎，有披顧玩嘅喎。哇，好多嘢㗎！係咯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。係一個貨倉咁樣喎，咁入去睇下咩嚟嘅？哦，呢個係個地圖啊，佢有兩邊嘅，呢邊係園藝用品啊，嗰啲觀賞業植物啊，佢嗰邊係另外一個館咧，有覓到嘅唔知乜嘢雜貨，跟住仲有 cafe 嘅。但係呢度已經好靚喎，出邊真係買植物喎呢度。出邊咁靚，裡面係點嘅咧？呢隻獅子都有得賣，裝飾你嗰個花園。哇，貴啊！17萬幾，稅進19萬幾啊！咁係咪咩 display only 㗎？買呢隻獅子啊，1萬蚊。唔會啦。好，我哋入去睇下係咩料先。哇！好似入咗個森林咁啊！店內攝影 OK 啊。去咗啲熱帶雨林咁樣。員工都裝扮到好似熱帶雨林咁。呢度係咪有一堆動物咯？呢堆成堆嘢都賣得㗎。係啊，全部呢啲有價錢㗎。 17,000又唔係好貴喎，獅子貴喎。獅子大隻啊！哦，佢有隻新嘅俾你嘅，應該唔啊會喺門口嗰隻。星星，其實呢個係左嚟嘅喎，托嘢嘅喎，托你嘅電話，望下鏡頭幾可愛。呢個幾錢？3600。有一次睇到咪有一隻類似咁嘅星星嘅，係啊，可能都係嗰隻嚟㗎嘛。唔係嗰隻，另外一隻。啲羊駝幾得意啊，好平喎真係。成千蚊都話平。哇！你平時買啲膠玩具都貴啦，而家。咁啊係啊，有你最中意嘅水豚啊，幾大隻。呢隻 OK 喎。佢俾隻新嘅你就 OK 咯。係咯，佢有啲崩咗咯，呢隻應該有新㗎嘛。 9000幾啊！佢要幫佢戴頸鏈咁。我覺得袋鼠正喎，袋鼠嗰隻眼幾精靈，都10幾萬。呢啲 modern 啲喎。哇！喺度
度做嘢真係幾開心，日日喺大自然咁樣。啊，前邊有生果樹，呢啲真係未有個花園咧，自己喺度執啲想種嘅樹啊、花草樹木盆栽。即係我哋住緊嗰度，咪有啲生果樹咯。係啊，你可以買棵樹。翻去。我有個 cafe 嘅，前面睇得唔到，你翻入去。我入去睇埋。呢度係賣飾物啊、乾花嗰啲，同埋 cafe 都喺度。有人扭咗冇拎走。抽完唔拎走，冇理由啊嘛，剩翻個殼啫嘛。哇！呢隻又靚。呢隻咪細啲咯。呢啲佢真係冇諗住係要嚟養魚，就養呢啲草。係啊，呢啲玩草啊。如果咧啲動物仔咧，佢應該成日都唔見人，成日匿埋咗喺啲窿。青蛙咯。俾人哋種好鬼容易。係啊，你要好有心機打理啊，真係。我覺得好型喎，真係。鄉下地方啲角落就係咁，但係你又可以搬咗翻屋企。由呢個細細缸開始啦，跟住生到哇噼里啪啦，生埋青苔啊！呢個扭蛋咧，你估下扭啲乜嘢？佢真係扭個波出嚟，入邊有泥土有剩，你自己種。咪最 basic 咯 ，BB 班。跟住我如果開餐廳嗰啲幾有型，我覺得，即係門口招呼你。我哋買呢個爭食用嘅蟹試下。呢啲上次我哋試過啦，一般般咯。係啊，試下呢啲刺身可以食嘅。我哋冇去到啲海鮮市場，唯有買冰鮮嘅試下。跟住仲有牛肉、麵咁多嘢，走。我哋嘅晚餐食咗蟹未啊？啱啱殺緊，原本滾晒嗰個。生食用嘅喎，可以唔使咁耐。成台都係嘢啊，好豐富啊！睇完呢條片嘅你哋，記得撳 like 同 share， 加多個留言，又或者喺留言嗰度俾個 emoji 俾我哋，就更加開心。亦都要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仲有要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啊！佢最緊要有路俾你點頭嘅，上次我已經入咗個死胡同，呢條路都仲乾淨嘅。如果條路再衰啲狀況，就要翻轉。我哋去咗呢科新園咧，突然間有捕獸俾我哋，係咪要切到？我開咗門嘅喎，佢有咩喺裡面㗎？嘢食咯。我諗佢係捉嗰啲野豬嗰啲嚟嘅。希望啦。唔係熊啊嘛？捉熊人我就驚。熊啊細個得滯，佢扁身咯，佢嗰個。你黑熊細隻㗎嘛，北海道先大隻啫嘛。都有熊嘅咩？成個九州我淨識得一隻熊嘅啫喎，冇熊嘅啫喎。就係咯，係咁呢輪紅海景啊嘛，驚啊大佬。但係話都有機會喺山口嗰度有條路㗎，都睇下佢會唔會識咁樣游過嚟嘅啫，同埋氣力。今日就揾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呢個咁有觀景台咁樣。邊度有山嘅？